拋擲類雜耍，例如係拋刀、拋波、堅毅。我哋會排一個舞台劇啦，係關於中式雜耍同中式魔術嘅。早訓過程，放假會想係休息同埋練習嘅。中式雜耍，老婆中意食芫茜。咁一開始咧，其實我衷心感謝我嘅師傅先嘅。首先，因為冇陳師傅幫我咧，根本我就學唔到中式雜耍。咁師傅教咗我好多嘢，雖然佢依家移民咗，但係我哋 keep 住都有 contact 嘅。咁佢有時會翻嚟探下屋企人，我亦都會探翻佢咁樣。咁所以我係好珍惜我哋呢個師徒關係啦。咁我喺呢度好特別想多謝陳師傅教識咗我堅毅不屈嘅精神。第二個要多謝嘅咧，其實就係我太太嘅。當時咧，我就每日都做到好夜啦。佢就會問啊，點解做到咁夜嘅？即係可能大家都未必明白，作為一個表演者會有咁忙咩咁樣。但係當時成立咗公司之後咧，其實就有不同嘅學校啦，去請我哋去報價。咁因為學校有報價有好多程序，咁書面上亦都比較繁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會比較辛苦啲，因為又要日頭就要係表演啦、教學啦。咁夜晚咧可能就要做文件。咁我太太當時咧就同我講啦，咁不如咁啦，我唔做老師啦，去全職幫我手啦。咁之後太太入到嚟公司之後就發現啦，哇！原來真係好忙碌，原來真係有好多學校都會有興趣，例如係中式雜耍呢項運動嘅。咁就不如試下再大力啲推廣啦。咁我亦都會有拍一啲可能係教學片啦、宣傳片咁樣，去 send 俾學校，去 send 俾唔同嘅一啲群組。咁大家睇完之後，咦，好有興趣喎！其實我本身咧就做緊老師嘅，就係做幼稚園啦或者 special 嗰方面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覺得太大壓力啦，咁所以我就諗住辭咗份工啦。咁可能去下旅行啊，輕鬆下咁樣。咁其實我辭工即係辭咗大約兩日定兩三日到啦。咁我就已經覺得好悶啦，我就唔想成日留喺屋企。咁但係我就見到我先生做嘢好辛苦啦，就有好多 paperwork 要做。咁所以我就都諗緊不如我試下幫佢啦。咁但係我一開始都要啲時間去 pick up 嘅。咁佢慢慢教我點樣去做啦，可能 quotation 啊、invoice 啊嗰啲咁。咁我慢慢都其實好快，我諗1、2星期我就開始做熟咗啦。咁之後我就一路繼續做啦。咁其實做下就突然間做到依家咯，就即係差唔多已經係年半到。咁但係其實依家大部分嘅文件嘅嘢啦，都係交俾我咁樣啦。咁就都幫輕咗佢好多啦，同埋我覺得啲文件上都會有條理咗咁樣嘅。咁所以都好開心可以同佢一齊喺呢度做嘢啦。咁同埋即係多時間見咗，咁就即係都會開心啲咁樣嘅。咁雖然一開始即係做嘢，或者其實依家有時都會有啲摩擦咁樣嘅，咁但係我哋都即係盡量一齊去面對啦，因為始終會有啲唔同嘅困難啊咁樣，咁我哋都會一齊去諗辦法去解決咁樣咯。咁工作上其實點都會有少少拗撬嘅，但係其實咧最緊要就係一個字啦，就係耐性啦，因為除咗學習雜耍可以訓練耐性之外咧，其實我哋日常生活都好需要耐性。咁例如處理一個文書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同太太嘅睇法都唔同嘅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就要學識去慢慢去溝通啦。咁我個人咧就比較慢啲嘅，太太就比較急少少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喺呢一度揾翻一個平衡點咧，係難嘅。我哋但係會慢慢磨合咁樣咯。之前咧，我係試過受傷，令到我非常之深刻嘅。
就係我一個項目咧，就係叫做響鈴。咁我加速嘅時候咧，唔小心咧就將嗰個響鈴就打到落個鼻，然之後成個鼻爆晒，之後就流晒血。當時我就同我嘅女朋友，即係我依家嘅太太講啦，咁就我個鼻裂開咗啊咁樣。之後佢都好細心咁樣幫我去處理個傷口啦，一齊醫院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覺得作為表演者出身啦，咁就比較識得拿捏到觀眾嘅眼球。但係原來做教學咧，其實我哋要持之以恆嘅。要將我哋嘅信念咧灌輸俾學生，其實係好難，因為我哋學雜耍唔會即時見到有效果。我哋要話俾學生聽啊，原來你努力啦，堅持咧，你先會成功到某一個花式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教小朋友同埋成人咧，其實係有分別嘅，因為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嘅熱誠咧會好多嘅。咁佢中意嗰樣嘢就會非常中意，例如佢見到我表演一個雜耍，可能我做平衡嘅，佢都想挑戰我嘅。我會不斷做一啲少少嘅訓練俾佢哋啦，然之後等佢哋去慢慢去進步，然之後最後咧可以挑戰我自己。咁佢哋都會好想啊，我究竟會唔會贏到 Max 哥哥我咧？咁作為一個少少目標嘅，但係成人咧就未必會嘅。咁佢會通常啦會內斂少少啦。通常我教嘅成人班咧，不外乎咧都係有1、2款嘅啫。其實就係速成班，因為可能 annual dinner 啦要表演，所以佢哋就要上嚟公司，咁到呢度咁就要學一啲速成班，要可能2、3堂就要上台表演啦。因為大家成人都係收工，冇乜太多時間去練習嘅。咁呢一啲咧就要即時俾到一啲好強烈嘅效果佢哋，又要係比較簡單啦，又要效果好好嘅。咁所以通常咧呢一啲咧，我會等佢哋咧做多一啲手感練習先。我會經常性係捉住佢哋支棍，就一齊做，不停練習。因為我哋學雜耍咧最難嘅地方咧就係起手。起手跌得多咧，好多同學仔或者成人咧都會放棄。但係我自己咧就諗咗一個方法，就係手感練習，就係瘋狂捉住佢哋，然之後一齊做，等佢哋個感覺咧可以嘗試得到啊！究竟我係用幾大力咧，幾細力咧？因為轉碟要好溫柔嘅，扯鈴要好大力嘅。咁呢一個就係要有一個分別俾佢哋感受到。最後咧都會話俾大家聽啊！原來你堅持就可能會做到某一個效果。咁佢哋有一個目標嘅時候咧，先會去繼續去追求中式雜耍。我覺得依家嘅我咧，其實係屬於啱啱好中間度啦，係因為我自己就學咗大約12年。咁其實去到依家咧，我見到好多前輩啦，其實佢哋 keep 住都有玩嘅，仲會越嚟越追求一啲可能創新嘅花式，例如係平衡板啊，呢一啲咧其實啊，會唔會大家會覺得啊如果上咗年紀去玩平衡板，會唔會危險咧？反而我見到好多前輩都會更加追求不同嘅花式，咁呢樣嘢我就覺得啊，原來學習雜耍除咗可以係有一個技藝之外咧，其實令到好多前輩其實根本都係強身健體嘅一個運動嚟嘅，咁就驅使到我覺得雜耍係一個好正面嘅活動，咁我就會繼續玩落去啦。咁依家會有越嚟越多嘅年青人加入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坊間會有啲不同嘅比賽啦，或者係我哋亦都會舉辦一啲導師班啦。咁比較年青嘅同學仔見到，咦，原來中式雜耍或者係雜耍導師，亦都係一個方向嚟嘅喎。如果見到一個方向，我都係好想達成嘅，咁佢就會繼續努力去訓練佢自己嘅技藝咯。咁我覺得我哋開創導師班或者係招募一啲新嘅成員去加入我哋咧，咁我覺得係令到呢一個行業咧會更加蓬勃。希望喺呢2年啦，推廣更加多嘅學校啦。因為其實雜耍咧唔單止係即係可以訓練到學生嘅專注力，因為有好多學生嘅家長都會同我講話會快啲想做完功課、溫完書，然之後有得玩雜耍，例如可能轉碟啊、扯鈴啊、拋波。咁其實我聽到係
哇，好正面嘅回應嚟嘅喎呢一個，咁其實我聽到係好開心嘅。我覺得雜耍呢個運動咧，其實可以推廣俾全香港嘅即係市民啦。咁喺疫情期間啦，大家可能會諗究竟呢一個行業係點算呢？即係冇得面對面去教學喎。咁當時我太太就向我提議就話不如用 Zoom 嘅形式啦。我哋亦都推出咗好多唔同嘅影片教學，去連埋個道具咧，去送俾學校，去送俾學生咁樣。咁就度過咗當時嘅疫情嘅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原來雜耍係一個咁好嘅一個活動啦，咁就希望可以推廣俾大家，令到大家可以更加認識雜耍呢個運動，咁就係我呢一個嘅目標啦。